大家好，我係你哋 Tutor 永嘅啊。今日又同大家玩 G-Gen 啦。今日佢又出咗一個精選蛋詞啦，咁出翻部露波藍啦，最速高達同埋紅色獨角獸啦。咁睇下大家啱唔啱抽啦。好，咁而家就同大家睇下今日出嘅大師聯盟係點樣啦。咁我之前呢就砌咗王牌機隊嘅，咁就睇下 PVP 係睇下點樣啦，測試下神高係點樣啦，好冇用啦。咁我就睇下佢嗰個三神高同埋陸奧係點樣嘅發揮啦，同大家提一提啦。咁今次佢個標籤係主角同視作機嘅，咁基本上好多主角機有主角標籤嘅機都入到場噶啦。而家同大家睇一睇啦。咁如果係用翻巴爾吉之唔使過嚟坐翻部陸奧咧，咁我首頭先點所見到咧，首先陸奧陸續就會自己走出嚟先嘅，第一個係佢行先嘅。咁跟住咧，第二步就係神高喐啦。咁我遲啲就再睇一睇佢到大師階段挑戰模式嘅時候係會係點樣啦。咁我諗基本上我呢一隊都問題不大㗎，因為我覺得好多機我都係揼滿咗嘅，見到。咁喺我打完幾場之後咧，咁跟住佢就無啦啦就彈 game 就話要維護嗰個大師聯盟有問題。咁然後跟住我再入翻遊戲咧，佢就話咁入翻去個關卡版面嗰度咧，佢就話咧功能正要維護緊啦。咁啊呢個大師聯盟真係本身令到人好期待嘅，但係而家咁嘅樣咧，根本真係令人好失望啦！真係大爆死，今次 Bandai 又 G-Chain 又大爆死。咁而家就諗啦，就希望佢快啲整翻好啦，仲有派翻石啦，唔該。鍾意我嘅影片嘅朋友，歡迎訂閱我同追蹤我，留 comment 同 share，多謝晒。